今日嚟到北角嘅1974咖啡廳啊。點解叫1974咖啡廳咧？就係因為咧，呢個係廉政公署成立嘅年份啊。咁之前咧，廉政公署咧就係最初期喺美利道多層停車場大廈嘅。咁而家都變咗第 Henderson 啦，因為已經拆咗啦。咁而家總部咧就係呢個北角303號渣華道啦。咁你一入嚟咧就見到呢間咖啡嘅啦。咁呢一度咧啲嘢非常之平嘅咧，加麻奶咧其實佢都係25蚊。咁個質素咧絕對係好過咧，好似黃秋生嗰套戲所講嘅嚇。咁呢啲可能特別啲啦。ICAC 咧另外令我諗起啦，入到嚟咧就係當然啦，有好多唔同嘅戲啦，係拍有關 ICAC 嘅。咁包括咧王晶嗰套 ICAC 啦，I Corrupt All Cops，所以就非常之有創意嘅嚇。當日咧，我哋就試咗兩種咖啡嘅，其中一種咧就係比較 fruity 啲、winey 啲嘅，就係佢雲南嗰隻咖啡啦。咁我覺得咧就真係非常之香啦，飲起上嚟好似有些少飲緊紅酒嗰種 feel 㗎嚇。咁另外咧，佢有個售賣處啊，咁就係用一個 vending machine 嘅形式去賣啦。咁好多啲紀念品嘅，例如佢嘅 ICAC 杯啦。另外咧，下一次我會翻去買嘅咧，就係佢嘅咖啡豆啊。咁佢一包都係90蚊左右，非常之抵玩。咁就講翻佢一杯咖啡啦。咁25蚊嚟講咧，一定絕對好飲過無印良品嗰啲㗎啦。個性價比非常之高啊！咁當然啦，呢度有些少夾攝嘅，因為如果你揸車嚟咧，你真係要揾街位嘅。咁所以如果下次行過而有街位嘅話咧，我都會翻嚟老臉度飲咖啡。咁最緊要係當然啦，自己自費嘅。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